侵擾，並大使命有再次呼召。當仇人在笑，怒火中燒，強又壯，從無懼對手威。打不死，信心不死，能量已儲備，正義還是會勝利，動作多流利。決志打不死，信心不死，人類的知己，努力維護這宇宙，疾惡不逃避。是加油，是加油，邪惡見到要走。是加油，是加油，用戰場劇鬥保衛地球。死神嘅反擊。石室司令同超人佳亞為咗保衛地球，不惜同怪獸摩基安同歸於盡。司令，快走啊！司令，司令，係你救咗我啊！都係因為我，司令基地冇咗。我冇，唔好怪自己。戰鬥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事，而且你一個人根本就冇可能打得贏佢哋。我冇，唔好承擔晒所有嘅責任，你只係我哋人類嘅一份子。司令，你冇事？係啊，兩個都冇事。好嘢啊！喺尋日，艾利亞路空中基地改變航道撞向隻怪獸，最後被毀滅。因為艾利亞路基地消失咗，所以人類更加擔心未來嘅安全。艾利亞路基地被摧毀之後，而家SID嘅隊員轉移到茲俄基地聚集。我哋都係為咗要同呢啲根源破壞招來體嘅敵人戰鬥而嚟到呢度。佢終於顯示出真正實力俾我哋睇。而家仲更加難對付佢。冇錯，本來大家都好團結嘅，但係而家就好似盤散沙咁樣。而家每個國家都只係會顧住自己嘅安全，首先考慮自己嘅事。基地冇咗，所以佢哋對我哋失去信心。經過今次嘅事，好多國家都好絕望。冇錯，要得到和平同埋爭取翻我哋嘅自由，就只有同佢哋戰鬥。有冇搞錯啊？要我哋冒死同敵人一齊戰鬥，咁咪盞送死，點都唔可以。要和平就要咁啦。唔好勞氣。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得翻呢條路行嘅啫。要和平，一定要咁樣做先得嘅。講得啱，我同意。雖然我哋話要共存啫，但係點樣做先可以同啲外星人和平共存啊？我哋嚟呢度係商討下應該點做，我哋係人類，唔會發動戰爭嘅，咁都唔明。呢班人成日都喺度亂講嘢。
佢哋講埋啲咁嘅嘢，只會令件事變得更加可怕。只不過應該點做好？我哋嗰啲戰機已經全部被毀滅晒。如果敵人再嚟，我哋就麻煩啦。而家街嘅戰機全部都唔用得噶啦。係俾你哋食噶。亂橋隊長，哦，處理，我好耐冇見你咯。你點解會嚟嘅？呵，係咁嘅，我有個妹夫，佢喺果園度做嘢嘅，所以我攞啲橙嚟俾你哋食啫。我唔係講呢啲啊。我都要走啦，好甜噶，記住食喎。佢係邊個嚟啊？佢係亂橋考界隊長。呢個亂橋隊長係航空力學嘅天才嚟嘅，人哋都叫做戰鬥機之父啊。係，佢係樹理學揸戰機嗰陣嘅導師嚟噶。聽講佢一直都喺醫院度休養緊。係，佢患咗重病，而家只得翻幾個月命嘅咋。既然佢身體咁差嘅話，點解仲要嚟呢度啊？可能有啲重要嘅事。測全區位置有唔正常嘅能量反應，喺378T9嘅位置，大廈被破壞。海運部緊急要求警戒。知道。究竟發生咩事？嚟啦！佢係邊個？快啲交超人出嚟俾我！咩話？而家人類唯一可以得救嘅神，就係即刻交你哋嘅超人俾我！滿尾道成，快啲去司令室睇下發生咩事。我哋都要去啊！唔得啊！去，你哋都要留翻喺度啊！佢要喺消滅人類之前，首先消滅一直喺度阻住佢嘅超人。激氣，唔通就咁坐喺度等佢打咩？我冇等陣，司令，你俾我去啦！死神叫佢揾嘅人係我咋？有其他嘅方法。佢分明想引你出去，敵人好可能埋伏攻擊我哋。只不過你冷靜啲。阿古路。
司令，我要出去啊！我冇其他辦法嘅啦，司令，我係唔可以放過佢嘅，要其他人同我作戰實在太過辛苦啦，我一定要出去啊！我夢，唔通你係我夢？司令，唔通我夢就係超人佳雅？係咪啊，司令？